上集講到，我哋由北島飛到南島嘅基督城啊，參觀咗紙板教堂、南極探險中心，體驗咗刺激到爆嘅極地探險車啊，同埋去咗 Farmers Corner 嘅100萬扭圓廁所啊，仲同草泥馬打卡添啊！未睇嘅朋友啊，記得要睇翻啊！呢條片開始之前啊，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 IG 同 Facebook 啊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影片啊，咁就功德無量啦！繼續第5日嘅行程啦，而家嚟到迪加寶湖啊，好靚啊！大家睇下個湖嘅藍色靚到，真係冇諗過咁靚啊！呢度真係。影下相先 ，CPL 啊，咁就影下啲湖水啊。湖嘅顏色咧係好特別嘅，呢種藍咧真係唔知叫咩藍啊！迪卡寶湖嘅湖水咁獨特嘅色咧，稱之為綠松石藍色啊！點解會咁獨特呢？原因係湖水源自紐西蘭南亞爾卑斯山脈嘅冰川融化嘅水啊，喺水入面啊懸浮咗好多細小嘅岩石粉末啊，所以湖水先有咁靚嘅顏色啊！估唔到我參加完呢個紐西蘭10天團啦，出咗2條片之後咧，我報名嗰間Jet Tour 節旅遊咧就聯絡我要 sponsor 我今次呢一條片啦，真係好難得啦，仲有着數俾我哋嘅觀眾添啊！大家要細心留意聽下啦。咁對我嚟講啦，旅行咧最緊要就係要舒服，冇理由攰過翻工啊嘛。平時我嘅工作已經好繁忙噶啦，要去一個長旅行咧，實在要 plan 好多嘢，所以今次咧我參加咗 Jet Tour 節旅遊嘅紐西蘭南北島10天團啊，佢哋嘅服務係好周到啊！出發前咧領隊好細心，提醒我要注意嘅事項，安排景點又靚又好玩之餘咧，食住都非常之好啊！尤其是去到 Queenstown 間酒店真係大到咧。最緊要去到當地係絕無強迫消費，心情咧就自然輕鬆冇壓力啊！另外跟團最正咧就係點對點，好似我今次去紐西蘭咁啊，一落車就孭住啲攝影器材周圍影噶嘛，又拍片又影相，上翻車放低啲器材喺車上休息下，繼續行程都真係好爽啊！領隊又會喺車上講解每個地方嘅歷史俾我知，長咗唔少知識啊！而家只要去 Jet Tour 節旅遊啊，報名參加紐西蘭南北島10天團啊！報名嘅時候啊，只要用手機掃出程 Sir 開箱嘅 YouTube Channel 嘅首頁啊，記得要訂閱埋，唔訂閱係唔得噶。團費即減港幣1000蚊啊！報名真係要快啦，截止日期至2024年5月31號，正啊！我嗰度有個教堂嘅，咁我嗰度都有個打卡位啊。介紹翻下呢一間尖頂屋仔啊，其實佢係一間教堂啊，名為好牧羊人教堂啊。佢嘅特色之處就係建築材料都係就地取材啊，用岩石塊砌出嚟嘅，簡單得嚟帶點莊嚴同浪漫啊。喺呢度行婚禮啊，都真係浪漫滿瀉啊！唔好睇小呢一間咁細嘅教堂啊！佢係紐西蘭當地啊同遊客之中啊都係非常有名嘅，因為教堂所在地係冇光污染啊，所以係紐西蘭非常出名嘅觀星地點啊，亦都係世界星空保護區之一啊。另外上面有個狗仔嘅銅像，都係一個打卡位。咁而家去影啦！教堂嘅旁邊咧就係牧羊犬銅像啊，據講係為咗紀念牧羊犬啊對當地畜牧業嘅貢獻而樹立嘅，表揚一下佢哋。啱啱影完嗰隻狗仔啊，咁啊好可愛好乖啊！哇，呢度咧真係超大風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今日咧頂帽咧特別加咗工啊，整咗個球。知道噶啦，嚟呢度咧紐西蘭咧係好大風。而家行去條橋度影啦，導遊話咧嗰條橋影落去嘅風景係好靚嘅，咁而家即刻去啦！
真係我上到條橋，呢個風景係靚啲添喎。好，咁而家影翻幾張相先。實在太靚啦！但係而家要離開呢個迪卡寶湖啦，咁啊去食飯，咁啊今晚咧就去影星，希望天氣好啦嚇。咁啊，我住喺呢度。今晚咧就入住呢一個迪卡寶湖嘅附近嘅一間度假式嘅酒店啊，咁啊而家咧就準備食飯啦。呢一晚嘅晚餐好豐富啊！前菜我就揀咗是日餐湯，係南瓜湯啊，同埋新鮮出爐嘅麵包。主菜就揀咗250克嘅手工炭燒牛扒，好好味啊！呢間嘅餐廳嘅服務水平同埋食物嘅質素都真係好好啊！開心啊！睇下先，廚師出晒嚟啊！點解咁開心呢？原來呢日咧係有2位女團友生日啊！佢哋嘅另一半啊想俾個驚喜佢哋嘅愛人啊，揾咗導遊2汪咧幫手安排咗個生日蛋糕啊，同埋生日卡啊！我哋成班團友啊同2位壽星女慶祝啊！最正就係啊2位壽星女啊可以同靚仔主廚合照啊，真係羨煞旁人啊！甜品梗係要甜先好食㗎嘛。好味。食埋今日呢個甜品先 ，pudding 再加呢個雲尼拿雪糕。哇，好味啊！呢個真係有啲水準，呢間有水準。有2個團友生日啊，咁樣咧就整咗個生日蛋糕俾佢哋。咁下次我都揀我生日先去旅行啦。食完晚飯啦，我哋返酒店房唞一陣，10點鐘咧就去觀星啦。我哋今晚咧就去觀星啊！咁而家喺呢間觀星嘅公司裏等咧出發啦。白燈咧電話啦，電話有閃光燈啦，或者係手電筒啦，電筒啦，都係唔可以用嘅。咁呢間觀星公司又提供埋羽絨褸啊，因為上到去好凍啊！而家出發上山，大概5分鐘嘅車程啦嚇。So 頭先有講到啦，做咩唔可以使用白光燈啦？係對我哋眼嘅刺激好大。所以如果我哋得眼咧睇到白光燈咧，佢嘅瞳孔咧會收縮啊。所以我哋收縮之後咧，我哋眼睇到嘅光啦就比較少咯。星星咧其實係發光嘅天體嚟嘅。OK， 所以我哋其實睇到嘅星星都係佢嘅光嚟嘅。差唔多上到觀星嘅地點啦，司機將車頭燈咧都熄埋啦，避免影響其他人啊。我哋沿途行入去都只可以用比較微弱嘅紅色燈光做照明。行到入去真係哇咗一聲啊，好震撼啊！成個天空都係星啊，感覺好似好近啊，銀河都見到啊！喺現場啊，導賞員啊仲教我哋點樣揾啲星座啊，講解邊啲星啊只可以喺南半球先睇到啊，俾我哋試下用天文望遠鏡望啲更遠嘅星啊，真係好有趣啊，學到嘢啊！咁樣仲有邊個未睇我哋嘅半人馬座 Alpha 星？趁住有少少空檔嘅時間，影翻張相先。返到酒店啦，因為呢個地區嘅光污染好少啊，喺酒店嘅範圍啊都好容易感應到銀河㗎。咁我而家喺我個酒店房出面咧，就影下星啊！影埋呢張星軌相，我就瞓覺啦。第6日行程開始啦！晚咧就影咗星啦，咁啊個天咧就好清啊，咁啊今日咧就落雨啦，但係咧望翻上去個山上面咧有雪喎。早晨多團友。早上咧食完早餐就出發去呢個彎曲嘅庫克山國家公園。我哋嚟到 Pukaki 嘅湖啊，
呢個 Pukaki 嘅湖水色啊係 Milky Blue 啊，同迪加堡湖嘅湖水色係好唔同噶。而呢度係有得食嘅三文魚噶，仲要係出名好食啊！因為啲三文魚係來自附近嘅一個全世界海拔最高嘅三文魚養殖場啊。團友試過就話好好食，好肥美，唔腥啊！但我本人咧唔係好中意食魚啊，所以冇我嘅事，我出翻去影相先啊！雖然前一晚影星係夜瞓咗啊，感覺係有啲疲倦嘅，好想喺車上休息下，但沿途嘅風景實在太靚啦，搞到我咧精神好亢奮啊，不停喺車上影相同埋拍片啊！到咗曼谷嘅國家公園範圍啦。曼谷國家公園咧係位於世界遺產保護區入面啦，大概40%嘅面積係冰川嚟嘅，其中塔斯曼冰川就係最大嘅冰川啦。我嚟到曼谷啊，咁啊嚟睇冰川嘅，咁啊但係今日咧就落雨啊，咁啊原先咧有一個活動就係坐橡皮艇去睇冰川湖啊，有機會取消啦。咁而家睇下搏唔搏到啊？下晝天氣會好啲嘅話咧，可能或者有機會可以睇到冰川啊！咁啊嚟到紐西蘭個天氣變化都幾大啊！咁啊落雨啦，尋日就好好天啦。咁啊落雨嘅時候咧，影相又比較麻煩啲啦，有時就驚呢個相機會濕啦。但係用呢個 OM One Mark II 就唔怕，呢個防水嘅功能係好強啊！喺曼谷嘅國家公園裏邊咧，有一間 The Hermitage Hotel 隱士酒店啊。呢間酒店係面向住紐西蘭最高嘅山脈啊，景觀真係一流啊！雖然落緊雨啊，但我都忍唔住要影下相先啊！酒店裏面咧係有一間紀念紐西蘭著名嘅探險家希拉里爵士嘅展館啊，入面有 3D 立體影院啦，亦都展出咗有歷史價值嘅展品啊，同埋相片等等啊，都真係好值得去睇㗎。而家喺呢間酒店咧食咗飯先，咁啊食自助餐啦今日。喺呢一間酒店度食飯咧，真係幾正啊！一路食飯，一路去望住雪山，正啊！除咗景觀一流之外啊，食物嘅質素都好好啊，甜品好味啊，想唔肥都好難啊！咁而家食完飯啦，咁啊去睇冰川啦 ，Let's go！原本呢日係安排咗坐呢個橡皮艇啊，遊呢個冰川湖啊，但因為天氣不穩定啊，要取消啊。導遊就安排咗我哋行上一個小山丘啊，睇呢個塔斯曼冰川嘅盡頭啊。哇！行到上嚟，唞唞先，有啲喘氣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好靚啊！不過上到嚟呢度，你睇我個髮型，真係頭髮亂了啊！終於行到上嚟啦！冰川湖喺嗰度啊！但係上嚟都幾金啊今日，所以唔怪呢個橡皮艇要取消啊！啲風大到黐線。塔斯曼冰川係位於曼谷嘅東面啊，全長29公里，闊3.2公里啊。隨住塔斯曼冰川慢慢融化，啲水積聚就形成咗塔斯曼冰川湖啊。由於冰川向下移動嘅力量巨大啊，磨損咗山谷兩邊嘅岩石啊，所以喺山谷留低咗好多爪痕啊，形成非常獨特嘅自然景觀。最尾嗰度就係塔斯曼冰川尾段啊！哇，太正啦嗰度！好彩今日冇去啫，如果唔係肯定架船都吹到冧。當我哋話好大風嘅時候啊，企唔穩係嘛？眼前呢一位少女啊，完全唔受強風嘅影響，企上岩石上面好穩定咁啊，拍片影相兼打卡，真係高手在民間啊！哇，呢度都好靚啊呢邊。終於落咗嚟啦！咁而家上到一半嘅時候咧，真係想唔再上去，因為真係太大風。不過我覺得
點都有少少冒險精神嘅，趁住自己年輕啊！雖然我就都係年輕，咁啊上到去個感覺真係好開心。即係如果我行到一半我唔上去嘅話，我都唔知幾時會再嚟過呢個地方。同埋望到個冰川嗰個盡頭咧，係好值得去睇嘅。因為今日都坐唔到嗰啲橡皮艇去啦，咁我唯有用呢個方法上去睇啦。咁都多謝阿導遊姐姐安排啦，係啦，即係知道今日個橡皮艇開唔到啦，咁都俾我哋去望下個冰川啊嘛。離開曼谷啦，向住 Queenstown 皇后鎮進發，大概要坐3個鐘頭嘅車先可以到啊。途中我哋喺呢個中士果園落車，休息下買下生果咁啦。奇異梅啊呢隻，話呢個咧係一個卡片場啊，大部分都係旅行社喎。話我見到有間執咗嘅喎，呢個康泰旅行社啊，崔小平啊，呢個犀利喎，呢個林龍植有埋個樣嘅喎，話個張相都幾特別啊！嚟到呢個中士果園啊，冇理由唔買翻啲生果啊、朱古力啊、乾果啊，翻去補身啊嘛。而家嚟到 Queenstown， 咁啊周圍行下啦。行咗一陣啦，又到晚飯嘅時候啊！呢晚食中菜啊，味道都唔錯啊！哇，今晚有龍蝦食啊！咁啊，啱啱食完飯咧，就翻咗酒店房咁啊，而家就出嚟行下啦。咁啊，好耐以前咧，真係好耐以前啊！今日嚟過 Queenstown 嘅都，咁啊，依家俾我感覺咧係好似多咗好多啲鋪頭。買名牌啊 shopping 嘅地方啦，以前就冇咁多呢啲嘢賣嘅，咁係咪一件好事咧？即係發展到咁樣，咁可能站喺一個地區嚟講，嗰個收入一定係好咗好多嘅。對我哋呢一種遊客咧，就係中意影相啊，睇下啲靚嘅景咧，咁呢啲 shopping 嘅地方咧就唔係好啱我啦。下集預告，我哋喺 Queenstown 坐直升機上雪山，坐埋過百年嘅蒸汽船去 Water Pit 睇靚景食燒烤，仲去埋 Bungee Jump 嘅發源地添啊！